個市場嘅模式佢點樣推動粵劇？咁點樣嗱？因為如果我哋想推動個粵劇今日嘅發展咧，如果我哋唔知道佢弱點，唔知而家我哋面對困難，我哋好難會講以後發展點樣樣喎。咁所以今日咧，我用一個市場嘅方向，用個 SWOT analysis， 包括強項啊、弱項啊、我哋嘅機會啊，我哋面對嘅挑戰，去分析下究竟粵劇嘅發展。粵劇有咁好嘅根基，我哋有咩強項咧？第一，呢我哋係嶺南嘅獨一無二嘅文化，本土嘅藝術喺咁多年裏邊咧，植緊喺心底裏邊。好多時就算喺沖涼房沖咗個涼，你都哼兩個粵曲出嚟，啱啱？同埋我哋好多嘅瑰寶啊，譬如好多四大名劇啊，或者係星歌嘅戲啊，馬師曾啊、薛覺先啊，即係好多瑰寶。我哋有基本嘅觀眾群嘅，我哋唔使擔心嘅。但係我哋有咩弱項咧？後生仔可能覺得我哋比較老土喎。第二樣嘢，粵劇好長喎，一睇到11點幾，聽日朝早點翻工啊？嗰啲歌聽落，尤其是以往冚唪唥都單音，喂，好難唱，跟唔到。我哋冇乜新劇喎，來來去都係嗰啲嘅。喺20年裏邊，冇乜一個大嘅劇種出現咯噃，冇咗個超級嘅 super star 出現咗噃，係咪啊？喺咁多年裏邊，咁亦都咧就係我哋有青黃不接嘅情況。嗱，呢啲係我哋面對緊我哋嘅弱點啊，係咪？咁我哋有乜嘢機會咧？嗱，喺最近呢20年裏邊咧，真係好多謝政府嘅大力支持啦。有粵劇發展基金啦，有係粵劇發展諮詢委員會啦，又有係藝發局啦，好多唔同嘅團體都推動緊整個粵劇發展。唔理錢啊、人啊、學校啊、賽馬會啊，全部推動緊㗎。呢個係我哋嘅機會嚟嘅，係咪？而我哋喺香港市場，以前就我哋香港就由內地去傳承嚟香港，而家啦，我哋大灣區開放啦，由700幾萬觀眾變咗8500幾萬喎。香港係中外文化藝術交流中心，我哋可以拱我哋劇團出去，但係人哋都落嚟。咁對我哋嚟講係一個挑戰嚟嘅，我哋唔將人哋有個比較。咁我哋面對緊我哋嘅強項、弱項、機會挑戰嘅話咧，我相信而家我哋整個粵劇界嘅朋友，我哋咧，我都當係粵劇界，係一齊要盡好多嘅力量去推動嘅，唔理新好舊好，我哋都要改革，都要創新。